Hello，今日嚟探呢個320幾尺間咗2間房嘅一個單位。咁睇翻入門口呢度啦，係做翻個鞋櫃嘅。鞋櫃呢度咧係中空位啦。咁呢度做淺少少，係擺埋啲裝飾物品啦。咁呢度係做咗個，其實係個換鞋凳嚟噶。咁呢度擺咗呢啲茶具啦。咁入門口就係呢度啦。咁睇翻個廳，呢度係一個5人位嘅餐台啦。咁呢個2個人位嘅梳化，咁米二咁咯。咁對面咧係個電視嘅地櫃，兩邊係做咗圓弧嘅。咁上頭咧係做咗個護牆板，背後係個磚牆嚟噶。咁加埋啲金屬嘅線條。咁廳呢度咧係間咗一間主人房啦。咁一間廳房咯，廳房係用咗個長虹玻璃門嘅，咁樣都光猛啲咯。咁頂埋就做咗個木盒。咁呢個房咧係做咗個4尺嘅地台床，呢個床頭櫃啦。呢邊咧係一個大衣櫃，呢個係做一個細嘅衣櫃。4尺嘅床咧係就埋個地台床嘅尺寸，呢個衣櫃就深少少。咁呢個係一個廳房，咁呢個主人房咧係做咗連住護牆板，做埋個格柵嘅隱形門嘅。咁睇翻個主人房，入到主人房呢度咧係做翻個梳妝台啦，同埋呢個係5尺嘅地台床嚟噶。連住呢度梳妝台呢度係一個大衣櫃，衣櫃背後咧係做翻個掛衣嘅，然之後下低咧係嗰個櫃桶加鎖嘅。呢度有一個主人房，然之後再睇翻個廳啦，梳化、餐台。咁嚟到入門口左手邊咧係做咗係浴室同埋廚房。咁浴室呢度咧係做翻個7字形嘅地櫃，就翻呢度可以做個 PD 門啦，背後然之後個鏡櫃。呢度係擺啲牙刷嗰啲咯，水盤啦。呢度係一個乾濕分區啊，加咗浴簾嘅呢度。咁睇翻廚房，廚房呢度咧係做咗高低級嘅一個地櫃。咁呢個位咧就翻個洗衣機位嘅，做高少少。咁呢度咧就係850mm 高嘅一個水盆位啦，一個爐灶位啦。咁中間咧係中空做咗 L 型嘅一個白蘭板不鏽鋼板嚟嘅。咁頂頭咧係做翻個 L 型嘅吊櫃，呢度係留咗個口箱位嘅，呢度係微波爐啦，上邊吊櫃就係咁。320幾尺間咗2間房，頂頭係做咗廚房入門口做咗吊櫃嘅，可以擺埋啲濕濕碎碎嘅嘢，就係咁。OK。